翻翻到嚟世界女子保龄球锦标赛五人队制赛决赛嘅现场，咁咧就系以三局两胜去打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头先系哥伦比亚队赢咗第一局，咁啊，而家第二局开始啦。咁啊，瑞典队先嚟一个传中，咁啊，哥伦比亚队打第一球。深咗，哇！好彩好彩，支四最後冧埋，咁啊大家都有傳中。角度深咗啊，咁啊好彩後面做個平，擊到支四。瑞典隊第二位選手。好靚角度，瑞典隊連打兩個傳中啦。咁啊，球道係冇再落過油噶，咁啊，所以雙方面咧繼續打落去咧，係慢慢越嚟越乾噶啦，嗰啲球道。哥倫比亞隊。啊！雖然個角度比較深啲，冇問題。大家都係兩個傳中。有冇第三個？有啦！瑞典隊第三個傳中啦。咁啊，佢哋打完第一局輸嗰一分好唔抵啊！咁啊，所以咧發奮，咁啊做好個調節，頭三格都有傳中啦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第下第三格，佢哋已經係連續打兩個傳中噶啦。好靚啊！嗰、那個哇，好緊湊啊！大家都係三個傳中，瑞典隊第四位球手。角度好靚啊，係咯，剩翻啲十。我哋睇重播，入個好靚嘅，唔好彩真係。哥倫比亞隊第四位球手啦。入到三位啊，角度唔係好夠，剩翻支十，咁只打得一支啫。咦，咁大家繼續係打成平手喎，59-59啊！瑞典隊保重。哥倫比亞隊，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打埋呢個保中。好，冇問題，繼續係打成平手，79-79。
瑞典隊第五位球手，咁佢個打法係比較拉得直啲嘅。入角唔夠啦，只打得八支啫。哥倫比亞第五位球手，好大角度，好靚啊！傳中，咁啊，終於咧，哥倫比亞隊暫時領先緊兩分啦。咁呢個 double pin 前後平，要小心啲角度啊！係啦，佢只打得後邊一支啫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咧打咗好多傳中啊！我睇下可唔可以繼續乘勝打落去，去拉闊啲嗰個距離啦。瑞典隊第六格。好靚角度，好乾淨嘅傳中。哥倫比亞第六格。入角非常之靚啊！連打兩個傳中啦，暫時嘅氣勢哥倫比亞隊強啲喎。個波弧翻嚟入角非常靚啊！瑞典隊第七格，咁佢剛才第六格有傳中嘅。有啊，咁啊，瑞典隊雖然落後咗少少啊，咁但係佢都連打兩個傳中，入角好靚啊！真係好難講呢一局會邊個贏啊，因為大家都打咗兩個傳中。哥倫比亞隊第七格。有冇多隻？哎呀，太開啦，太開啦！只打得七支啫。咁啊，大家都咬得好緊啊，暫時係距離緊十四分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補埋呢個先啦。咁啊，而家補中非常緊要噶，因為斷一斷一格就蝕好多分噶啦。南亞島，喂，哎呀，一支都冇啊！其實佢點解要用咁大嘅弧去打呢？好多時咧，呢三支咧雖然咧打頭波弧翻嚟係得嘅，咁但係為咗安全起見咧，男子球手都通常都會打咗直線嘅。咁啊，反而失咗呢一球，咁啊，俾曬機會瑞典隊啦。哇！好彩，隔離有支平球嘅係擊到支狗啊！嗰支八咧打咗喺後邊，哦唔係八，另外一支彈翻過嚟，咁啊打埋支狗，
哇！呢球非常緊要啊！係啊，咁就而家瑞典隊反超前翻16分。咁啊，剩翻三格，咁哥倫比亞隊呢球要打全中啦。翻嚟，好靚角度，逐格嚟啊！因為要追翻嘅分數。瑞典隊過籠啦！哎呀，哇，好彩，一二位全中啊，雲都有埋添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咬實牙根再打多啲全中，睇下追到幾多啦。有冇？哎呀，好啊好啊，嗰支十只打得九支啫。咁啊，真系唔好彩啊！咁啊，头先其实佢入角都唔错啊，嗰支十都已经熬下熬下，咁但系唔够力，咁啊冇击到，咁啊企定咗喺度。好，保中冇問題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咧，如果第十格可以打多三隻全中，都有230分嘅。咁但係要睇睇瑞典隊而家最後呢格如何啦。翻翻到嚟，九支。咁啊，暫時瑞典隊仲係領先緊。好，哥倫比亞隊打第一隻全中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如果打曬就有220分。咁啊，現時係瑞典隊領先緊25分。好，哥倫比亞隊再打多個全中。咁啊，現時咧，瑞典隊已經有成225分噶啦。咁哥倫比亞隊咧，暫時係215分。咁啊，呢一局都應該係瑞典隊噶啦。好，打到全中，235分啊！咁啊，瑞典隊追。追翻，咁啊230分，咁啊贏翻一局。咁啊，哥倫比亞隊打埋最後一球，全中。咁但係咧，只得220分啫。咁暫時嘅分數咧，就係每人贏一局，1-1。咁啊，仲要再打多一局。